Hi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條片咧究竟係做啲咩咧？我坐得嚟呢個位咧，咁今日一定係一個開箱 day 啦。咁其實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呢一段片咧？呢段片咧其實就係一個小燦嘅開箱盲盒啦。咁當時咧，亦都好彩咁樣有一張嘅金卡仔啦，就換到一隻七仔獨家嘅一隻小燦嘅 figure。咁咧，而其實咧喺4月中左右，唔係3月中左右，我已經攞到隻公仔咁，但係咧一直都冇時間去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決定拍咗呢一條片啊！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一下啦！A few moments later。跟住入邊有一個汽水場景，然之後咧。呢個揭幕儀式，呢個揭幕儀式得。之前咧，我呢一隻咧係用1蚊嘅換球價換翻嚟嘅。OK， 成功。好 Q！ 佢係一個七仔店員啦，咁係一個吊帶褲，又係佢最中意嘅吊帶褲啦。然之後佢個頭係唔喐得嘅，冇錯，就係一隻咁樣簡簡單單嘅小燦。耶！冇錯，咁其實呢段片咧都好短，分零鐘啦。咁但係純粹係之前咧就話開完嗰一盒攞到貨之後會拍一段片，咁所以咧就拍翻俾大家。冇錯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隻嘢？佢好得意，嘻嘻。冇錯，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